歡迎收睇 AXA 嘅全民槍戰，我係 AXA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係玩緊全民槍戰啦。我哋而家係反叛軍，好似。好啦，我哋行呢邊，撳自動開火。呢度係佢哋嘅基地嚟噶，我自己一個人打到去佢哋基地入邊。哇！佢哋哎呀死咗，因為佢喺佢哋嘅地入邊呢，我係會受到傷害。好啦，而家已經有地啦，我就可以去同佢。呢散彈槍呢係好用嚟殺人嘅。好啦，佔地唔係幾好，唔記得咗咁多自動開火，衝過去殺晒佢哋。Shot double kill， 哇！哇！換子彈先。哇！個人好勁啊！開 fire！ 我要死啦！要死啦！唔得啊！死咗！可惡啊！佢透明啊！好啦，我哋就用呢個去整多啲地先啦。嗱，呢啲射得咁快嘅就最好用嚟佔地噶啦嘛。不過有人諗住殺我，佢最尾都係死咗。呢啲要佔返啊！如果唔係，呢，你見到上面有哇？係邊個打我？哎呀，死咗好！唔打爆你，你咪走啊你咪走啊你！吓，回合失敗，可惡！啱啱已經贏噶啦。繼續。一開始我見你哋最好，哇！喺佢哋快過我，哎，嗰度有個隱形人，一血，不過都要死啦，兩血，換彈先，換彈呢，你嘅血呢都會提升嘅，恢復。OK， 射爆你哋，嚟啊！哇係，哎呀，可惡！點解佢會一嘢嗰個好似流彈咁射到入嚟？用散彈槍去殺爆佢哋。哎，撳錯掣添。哎呀，散彈槍唔可以自動開火，咁咪嘥子彈。30發一下，先用透明嘅。哇係，有呢度嘅乜料啊？呢度可惡，我都用呢個去佔翻點先。衝啊！唔好咁樣，你係我哋笪地，你冇權。搶返過嚟，等啲隊友可以行。跟住嗰度嘅地換下先。有子彈，有嘢。跟住呢啲地方啊，可以佔返去。明明就係我哋嘅，點解無啦死咗嘅？好啦，佔得多就可以用散彈槍，冇所謂，換住彈先啦。做乜呢度又俾人整返㗎？有冇搞錯 ？No！ 哎呀，係啊，救命啊！我哋呢場要輸啦，可惡 ！No！ 啊，輸咗。佢基本係打2場嘅。Oh no！ 5至6。OK。失敗。哇！睇佢2個人揸呢啲槍，呢個人都幾勁嘅，要用鑽石嘅。好啦，我哋等一陣先啦。好啦，我哋返嚟啦，啱啱等咗一陣間。好啦，我哋玩咗幾鋪啦。呢個地圖我未玩過，用到呢個先啦。
我呢個地圖玩過啦，淨係得啲邊邊角角嘅位，其他嗰啲地方係唔可以佔嘅，係啦。點解佢哋咁快就可以出咗去嘅？哇，係乜料？點解呢度無啦啦有笪藍色嘅，跟住射爆佢哋，衝啊！咦？好啦，我哋而家換彈。Only shit！佢差啲殺咗 shit， 殺到嚟呢度，唔得唔得 ，no Ray great， you wanna get gas die？ 原來係我自己 die， 佢好勁啊！佢雙殺，佢 triple kill， 用咗呢個去佔地先啦。而家我見到佢哋。地係少過佢哋噶 ，no， 佢搶返我哋啲地，你就任由我哋啲地俾人搶 ，no no no， 唔使知過嚟，搶返晒我哋啲地，我可以靠佔點就贏咗啦。不過佢都會冇子彈嘅呢把槍，你見到嗰度紅色啦，你撳一下佢就可以換子彈。好，啱啱嘅戰法，衝啊！佔點，呢個係我升級嘅，咁快，好，你咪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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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死！佢試咗，激活，衝啊！唔殺爆你！冇子彈，加冇血！我跳走，哇，好勁啊隊友！哇，原來呢個敵人嚟㗎，我以為佢係我哋隊友添。佔返嚟，呢笪地係我哋嘅，你唔使知傾。Oh no！ 又係俾佢殺，佢太勁啦啩！佢可以換槍啊！我用鑽石同佢打爆佢。No！ 快射手，你有幾快呢？睇下先，飆，都冇得擴地。OK， 等陣先，點解你可以喺呢個？果然啊，我掉線啊！我啱啱都諗我係咪掉線？好煩啊！我又冇嘢，我咪有網絡連接咯。咁我熄咗佢重開。明明就開咗網絡。好卡！我哋要贏啊！唔知點解會咁卡呢？我跳到佢身上，佢爆頭，爆唔到個頭，爆頭，好無聊啊！爆頭，冇子彈啊！點解會咁㗎？我哋求其投一個啊！投票，投，係是但啦。好卡，所以我投出。好卡啊！好啦，我哋呢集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